大家好，歡迎返嚟港人港字，多謝你嘅支持。呢一集我哋繼續同大家拆解《Why Nations Fail》呢本書。上一集我哋講到喺榨取型制度，原來一個國家貧窮唔係意外，而係權貴精心設計嘅一個局。今集我哋會聚焦喺一個令權貴聞風喪膽嘅概念 Critical Juncture 關鍵分叉點。歷史話俾我哋知，冇一個局係完美嘅，無論個制度設計得幾精密，只要遇到一個特定嘅時機，甚至係一場大災難，原本銅牆鐵壁嘅維穩機器就會失靈，而呢個時候就係歷史大洗牌嘅開始。今集我哋就講一個由死人堆入面爬出嚟嘅故事，睇下1346年一場殺死咗歐洲一半人口嘅黑死病點樣誤打誤撞成為咗打破封建制度嘅救命恩人。講返14世紀嘅歐洲，喺黑死病爆發之前，成個封建制度就好似一道推唔冧嘅高牆。當時嘅格局係地少人多，喺經濟學上即係話勞動力係過剩嘅。當一個人嘅價值被矮化到塵埃嗰陣，所謂嘅選擇根本唔存在，農奴只能夠接受命運，完全冇任何議價嘅空間。但係歷史往往充滿咗黑色幽默，一場無情嘅瘟疫令世界重新洗牌，一半人走咗，但土地依然喺度。一夜之間，個天秤大逆轉咗，變咗地多人少。對於昔日高高在上嘅領主嚟講，現實俾咗佢哋最冷酷嘅一課：擁有土地並唔代表擁有財富，除非有人肯幫你耕。而對於幸存落嚟嘅農奴，佢哋喺廢墟之中第一次意識到自己嘅稀缺性 （scarcity）。佢哋發現原來自己條命係有價嘅，於是佢哋唔再係乞求恩賜，而係開始進行對等嘅談判。要我付出勞力可以，但個代價係更高嘅工資同埋更重要嘅自由。呢個就係歷史最深刻嘅教訓。你可以用權力去壟斷土地，但你永遠冇辦法壟斷人性對生存嘅渴望，更加冇辦法對抗冷冰冰嘅供求定律。面對住個天秤向窮人傾斜，當時嘅英皇愛德華三世做咗一個所有獨裁者喺崩潰前都會做嘅決定，逆勢而行。1351年，佢頒布咗臭名遠播嘅勞工法 Statute of Labours， 內容簡單得嚟亦極之荒謬。佢要所有人工強制凍結喺瘟疫前嘅水平，違者嚴懲。各位聽唔聽到個重點？英皇愛德華三世意圖用一紙公文去勒住成個市場嘅供求。佢以為只要手上有兵有權，就可以命令時間倒流返去嗰個由佢話事嘅舊世界。呢個就係權力最大嘅傲慢。但係現實係好誠實嘅，當一個人連死神都直視過佢對世俗權力嘅恐懼，早就已經蕩然無存。對於幸存嘅農民嚟講，生存唔再係一種恩賜，而係一種權利。於是1381年爆發嘅 Peasants Revolt 農民起義其實係一種必然。雖然場仗喺軍事上係輸咗，領袖亦都被處決，但喺歷史嘅長河去睇，封建制度嘅金鐘罩已經徹底穿咗。因為班領主面對一個好現實嘅博弈，你可以殺死帶頭嗰個，但你冇辦法強迫全人類違背利益去同你賣命。如果你繼續用舊嗰套高壓手段，塊田只會更加荒廢。最終權力唯有向稀缺性低頭。慢慢地，強迫勞動被逼變咗做自由合約，人工開始升，封建制度就係咁樣一步步走向瓦解。不過歷史最殘酷嘅地方，往往係隱藏喺細節入面。呢個亦都係 Why Nations Fail 最發人深省嘅一章。黑死病係無分國界嘅，佢橫掃英國嘅同時，一樣咁樣摧毀東歐。按道理講，東歐班農奴死剩一半，手上嘅籌碼理應多咗，可以同啲領主傾訴，甚至搏一鋪去改寫命運。但現實係點？結局竟然係南轅北轍，差天共地。喺東歐，好似波蘭、俄羅斯，災難過後，農奴制唔單止無瓦解，反而變本加厲。歷史學家叫呢個做 Second Serfdom， 再版農奴制，即係話班領主趁住混亂，將原本已經生鏽嘅鎖鏈鎖得更死，將農民僅存嘅喘息空間徹底封殺。點解同一個巨浪打落嚟，
一邊係衝開咗個缺口，另一邊就變成淹死人嘅黑洞。書入面用咗一個好精準嘅概念去解釋微細嘅差別 （small differences）。原來喺風平浪靜嘅日子，東西歐嘅權力結構其實只係差一條線。英國嘅農民底氣厚少少，組織得緊密少少，而東歐嘅領主勢力就大少少，農民就散沙少少。就係呢種平時肉眼睇唔出嘅少少，當遇上黑死病呢個滔天巨浪冚埋嚟嗰陣，就被無限放大。英國嘅農民頂得住，變咗做改革嘅推手；東歐嘅農民頂唔住，就變咗做維穩嘅代價。呢個就係 critical juncture 嘅真面目。危機唔一定係轉機，決定結局嘅唔係個浪有幾大，而係喺大浪衝埋嚟之前，你到底積存咗幾多實力去頂住？講到呢度，千祈唔好覺得14世紀嘅黑死病好遙遠。其實歷史係一面鏡，你望下今時今日金融風暴、世紀疫症、地緣政治嘅角力，呢啲全部都係現代版嘅 critical juncture。每一次危機其實都係一次權力同權利嘅重新洗牌。Why Nations Fail 俾我哋最大嘅啟示係命運並無定數。英國之所以行到今日嘅民主，唔係因為佢哋天生特別聰明或者好彩，而係因為佢哋嘅前人喺嗰個決定性嘅分岔口死都唔肯退讓，硬係將歷史條軌道由奴役嗰邊攞翻個自由嘅話事權。所謂歷史，其實就係無數個選擇疊加出嚟嘅結果。我哋今日每一次嘅堅持，每一個微細嘅決定，其實都係喺度累積緊下一次轉彎嘅籌碼。大家可能會有一個好深嘅疑問，既然關鍵分叉點係咁決定性，咁一旦當年揀錯咗路，係咪就即係萬劫不復？點解有啲國家明明想改革，明明想變好，但總係好似有一股無形嘅引力拉住佢，令佢越踩越深，永遠行唔返出嚟？原來制度係有求生本能嘅，佢會有慣性，會自我修復，甚至會進化。壞嘅制度為咗生存，佢會生出更壞嘅制度去保護自己。下集我哋一齊去睇透，當權力一旦異化，佢到底會用幾精密嘅手段去令自己自我永續。下集見，拜拜。